頭先我哋開會，佢個 iPad 就係睇緊 thread。成日夾 band 或者出 show，經常性遲到。其實大家都係嗰啲位。有反駁我夾 band 嚟講咧，只有一個人會準時嘅，佢。但係出 show 咧，即係大家指嘅方向都正確嘅。其實我遲個量唔係好多，但係個時間好多，就好大件事咯。邊個最唔得？ show 前甚至乎 show 前一日我係唔飲嘅，會香到把聲。完 show 嗰啲咧，我有時都會飲一兩杯就有感覺。任何嘅酒，通常第一個冧嘅都係我，因為我少啲飲，佢哋成日操練。邊個最 E？我3個，佢2個，我個底可能係 E 過阿謙少少，但係喺工作場合咧，阿謙係 E 好多，去傾嘢嗰啲咯。有酒精咧，佢個 E 個度數會升。但如果我真係放假咧，我會想自己匿埋。我 MBTI 係 INFJ。係咯，我唔係好好呢樣嘢，睇到有幾 I 明，我唔係好好講嘢，有啲攰啊。邊位成員係經常食 friends 或者睇 views？因為頭先我哋開會喺度 book 緊酒店機票，佢個 iPad 就係睇緊 thread。我反而係中意聽人講嘢，網上平台就有啲似啲嘅情況，就咪啲人喺度講嘢啦。我哋嚟緊將會出新歌，同埋準備出新 EP，記得聽我哋嘅新歌。4月中啦，我哋就會同 Per Se 喺K11搞一場 show 嚟一齊玩啦。